親愛嘅香港朋友，今日係我哋最尾一日留喺呢一個澳洲呢笪地方嘅時候。我把聲係未瞓醒，啱先瞓醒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去我哋翻屋企嘅路途啦。4次都冇乜車，唔係有車冇人咯，同埋好多屋啦。有屋先知又有人就陰公。呢度呢就係我哋屋企啦，有個郵箱，有個草原仔，跟住就行入去啦。哎呀，呢個係我哋懟車尾嘅車房，跟住然之後呢間就係我哋間屋啦。啲顏色配搭有啲古怪，老實講。有嘅啊，Floor 啊，等我入完先啦 ，video 嚟噶嘛。跟住呢個就係我哋嘅大門口啦。門口上面頂漁夫帽係我哋個 friend 阿 Daniel 嘅，好農夫啊，老實講。好啦，呢個就入到入邊啦喎，可能佢係天主教，佢都玫瑰。呢個係個信架，地下喺門口呢就有宜家家私嗰啲嘢啦，然之後就有張地氈啦。好，除鞋先。頭先出咗着鞋，好啦，呢個呢就大仔間房。老實講個大仔幾曳，有棟周嘢啦，跟住有部電腦啦，同埋好亂啲嘢咯，幾鬼大啊！睇下啲人啲房黐線嘅。翻去啦噃。嗱，呢一間呢喺正對面嘅呢，就係我最中意嗰間啦，雜物房。唔係因為佢夠亂噃，嗱呢度又有乜都有啦，壞嘅電腦唔係用呢部我評咗你。嗱，有啲梳化仔啦，好舒服咁樣。見到台中手啲咩咧？冇錯啦，就一部琴。咁同 Flora 咧時不時都有彈嘅。嗰本嘢你喺邊度啊？係啦，就呢本激死人，彈死我。好啦，我哋由邊條路行過去咧？有條亂啲嘅啦，嗰邊有燙豆。條亂啲嘅路行過去咯。辛苦啊！陰公咗攬過去，哎呀，嚟下又係啦，周地都係亂嘢。嗱呢度呢應該係佢哋嘅工作間啦，有兩張大班椅，有啲 printer 啊、scanner 啊、電腦啊咁。時不時我哋同大家用呢部電腦溝通嘅，留意呢部電話同我屋企一樣啊。好，睇下我哋間房有點辦嚟。繼續。Nancy 好努力喺朝頭早度嗱一聲做功課啊！點解琴晚唔做呢？冇錯啦，呢張就 Nancy 張床啦，你睇幾亂？呢張凳又係 Nancy 啲嘢，你睇幾亂？呢邊係 Nancy 張台，你睇幾亂？睇嗰邊幾整齊？Nancy 你睇幾左頂，將個篋擺喺地下，你睇我塞得幾好？點樣影勢？呢隻係。